我每日都喺呢一個湖區度散步。有一日咧，就見到一個伯伯咧，就喺呢棵樹度咧摘緊啲花嘅喎。好奇心推使之下咧，就問佢愛嚟做乜啦？結果咧就長知識啦。嗱，嗰棵樹咧原來就叫椴樹，咁喺中國北部啦、歐洲啦、加拿大咧都好多㗎。就每年嘅6月同埋7月開花。摘咗之後咧，就將佢洗乾淨，然後咧就喺太陽之下曬乾3日。咁椴樹有好多種，我今次介紹喺加拿大最多嘅咧就係小葉椴。摘嘅時候咧就要連埋佢第一塊葉嚟到摘㗎。沖茶方面咧有好多嘅好處㗎喎。嗱，伯伯就話咧佢咳咗好耐，醫極都唔好，結果用呢個花茶之後咧就好返啦。第一個大功能就可以止咳，另外咧仲可以止痛啦、解毒，亦都可以咧安神壯，同埋咧仲可以咧預防感冒。個做法好簡單，我哋將呢個椴樹嘅花乾20粒，呢個係一個1人嘅份量啦，就加入1杯嘅250蚊水。跟住冚好佢啦，燜佢5分鐘咧就可以飲㗎。呢個花茶沖好之後咧，十分清香，味道咧仲帶微甜，美味有益。